咁咧，而家就個組裝啦。呢個 B&H 咧係個配件咧係呢4個嘅啫，其實非常方便。咁啊，呢個呢度有嗰個鴨嘴啦。其實洗嘅時候咧，佢一拆開咗咧，就全部都已經可以洗啦。跟住一晾乾咧，就已經好快乾啦。咁呢個咧，你要佢有前面同後面嘅，笠入去嗰邊咧，就一定要向住鴨嘴嗰邊，因為佢嗰個位係咁樣嗱，吸住咁樣吸住，呢度係笠入去有個窿嘅。如果反轉咗咧，就唔 OK 噶啦。咁跟住咧就呢度呢個位。吸落呢度對翻啦，對翻呢個口。阿 B 喺後邊唱緊歌仔啊，咁樣跟住吸翻個啦，跟住 make sure 呢啲係全部合好晒啦。因為咧，如果合唔好呢啲咧，咁係會流噶嘛。咁所以我哋要咁樣封晒邊。跟住呢度對住，好嗱，咁我哋咁就裝好噶啦。咁呢個咧，佢開倒奶嘅時候就喺呢度倒啦，就咁倒出嚟。但係咧，因為部機唔濕得嘅，所以我哋每次倒奶嘅時候咧，都要先除咗呢度，然後呢個要撳住佢，咪其實佢就好穩陣，唔會跌嘅。咁不過咧，我哋都安全起見撳住佢，然後咁樣倒奶出嚟，係啦。咁就組裝好㗎啦，搞掂。